이제 저희도 이번에 이거를 그냥
咩。咁啊，順便行下街啦。咁啊，去到裕隆頭公園，我再大家傾一傾偈啦。今日天氣真係好熱，咁一上去咧，一上車就周身唔聚財，好焗啊！澳門嗰啲巴士真係，我覺得直頭，我懷疑我係少少中暑啦。咁我諗我跟住前面嗰個旅行團都估到佢係去邊㗎啦。呢個明白。呢個係先人嘅墓地啊，哇好型啊！呢間教堂，請勿拍攝 ，sorry。咦？我哋都係用呢啲喇叭 D&B 啊，佢一勁啲掉6隻，好嘢。呢個係咩？哦，呢度叫做塔石廣場，我發夢都嚟呢度。聽講呢度成日有表演嘅喎。我其實個方案咧就係首先嚟塔石廣場，跟住就行去二龍頭公園。咁但係我真係可能中暑啦，所以我提早落車。我費事架車人嘔啊嘛。咁啊錯有錯着添。咁啊仲係一班人。係旅行團嚟嘅，我諗佢哋向咗前行啊！即係我係黐快樂嘅啫，跟住去行。好靚啊！我其實入嚟想睇下呢啲字畫，我真係識條鐵啊！呢度好靜啊！呢度，我喺呢度啫，正話嗰度都好居水馬龍。咁啊，嗱呢個就係二龍頭公園啊。原來我成由朝讀到晚都係讀錯咗個公園，佢用二龍頭公園，我讀二龍頭，冇法啊，人冇啊。好啦，結果都揾到呢度啦。
兩個就係嗰個二龍頭啊！啊，有間賣衫喎，去廁所用啊！哇，好搭纜車！嚟到呢度一定坐纜車啦，係咪啊？好多人入落去，唔好話有上頭先講，我批評唔到幾蚊唔算點啊！好啦，我要坐呢個6號仔啊！上次個 YouTuber 都係坐6號仔啊！咩？哦，入咗車咯喎，我包車今日。好正啊！咁咧3蚊來回，咁我唔理佢啊！你中意來回都得，或者單程就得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多嗰啲 YouTuber 咧，有啲人就話污糟啲凳，嗰啲黐線啊，幾蚊雞大佬！都係我諗去入不敷支啊！呢啲咁啊，即係倒貼俾你嘅。呢個全世界最短嘅纜車，都仲要八壇齋主你啊！你行上去啦，行到天空啦，呢個迷你動物園。再睇下，你都行到阿媽都唔得啊！個阿叔係啲玻璃，啲玻璃咪膠嚟嘅。膠片嚟亞加力膠啊，所以咪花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啲嘢唔好咁計較啦，又話你啲梳化污糟又話先，唉，不過真係好焗，所以呢個咁嘅距離就夠㗎啦，到啦，熄機啊！咁上到嚟都好多嘢睇，好啦，咁上嚟公園啦。我覺得呢旅遊地方，人哋其實起咗出嚟。就冇咁多彈啦，係嘛？收你3蚊，來回3蚊，咁樣仲要彈乜彈乜？唉！嗱，你睇我去到呢個松山市政公園，咁啊行一行啦，散下心。其實我今日出嚟都係散下心。我記得上次拍去邊度啊？我諗去咗大三巴係咪？我都唔記得咗去邊。我都冇返過工，你死唔死？點工返？哦，嗰度。我今個月返咗2日工。所以拋開一切煩惱啦。嗱，呢啲我唔知咩嚟嘅，其實魚鵪炮台嚟嘅，我估係。係啊。
咁嚟澳門散下心啦。呢度我成日想嚟呢度。呢度好正，呢度真係好喎，靜靜地。好啦，到呢個塔。睇下條路放先，我哋話纜車上嚟呢度啊！燈塔係咪真係呢個啊？今日行人隧道升降機落翻嚟，我出翻嚟呢度喎。哦，呢度落坐翻纜車翻嚟。如果我走咧，睇完呢度咧，落翻去就嚟呢度走。你中意點走啊？我真係唔知。坐纜車。試下先算。因為我係一個，我成日理有冇，即係年紀大咗咧，我都冇咩計劃，中意做乜就做乜，所以我個 plan 地都冇用。細個嗰陣時咧，我而家上去個燈塔，係啊，我後生嗰時咧，10幾歲，我個夢想就係夾 band 咧，無厘頭唔知點解會夾 band 學音，跟住我有計劃㗎，嗰時我有計劃學音樂啊。咁我仲係啲夾 band 嗰時咧，即係亂咁嚟啊！我覺得自己咁後期對 band 散咗 band， 我正式咗嚟讀音樂。但當而家年紀大啊，我冚唪唥都放低晒，嗰啲音樂全部都放低晒，但又驚，即係驚老人痴呆啦。所以偶時咧都攞翻啲樂譜出嚟，再練翻，希望喚醒個腦細胞再活動咯。哇，好靚嗰度，環繞都好靚，同埋一啲人話防止老人痴呆啊，最好打麻雀啦。問題年紀越大咧，朋友越少，我又唔中意打麻雀，所以慢慢得返我一個。同我太太咯，但我太太又需要我照顧，唉，真係冇講，上唔到去嘅喎，原來。星期一咧，呢個纜車唔開嘅，
今日好在我所以我講星期二。哦，又係啲風球啊，10號風球。9、8、3、1。好正，真係好多廁所㗎噃。過2日去一翻。天氣不妙啊！呢個應該係唔係澳門最高啊？我諗係啩，唔係使乜整個天文台梗係高處㗎啦。嗱，呢條樓梯好遠好少，去到某一處嘅。天氣不妙啊！呢個應該係唔係澳門最高啊？我諗係啩，唔係使乜整個天文台梗係高處㗎啦。嗱，呢條樓梯好遠好少，去到某一處嘅。嗰度啲海、嗰啲沙兩種顏色嘅。係因為鹹淡水交界，所以係咁色嘅。所以澳門係低窪㗎嘛，所以有時落好大嘅雨，一打風咧佢都會水浸。即係唔係話佢水利工程唔得啊？如果真係要得嘅話，要使我諗仲要有排整。嗱，呢個就係燈塔咯。呢間教堂咧係唔準影相，我唔明佢影相有咩問題啦。是但啦，人哋講你話唔好影，拍喺個教堂嘅外圍。我就唔好似啲某種人咁啦，成日都有爭拗。淨係見到佢哋又喺度爭拗啊，人哋唔俾佢入去嗰度，咁我又拗。拗乜鬼啊！咁啊，我而家喺呢個松山食下天文台，坐下先啦。對面就望到條澳氹大橋啦。不過又聽唔到俾你睇啊！咁我而家即係望到呢個。經啊，係咪啊？新葡京。咁我而家走咯噃，咁我坐翻個纜車走啦。啊，超正！咁啊3蚊來回喎，不過真係好焗㗎。你話如果運個纜車運喺山上邊都唔落唔上咧，你都幾係。聽講啊，呢個纜車係瑞士參與咧定建造咧，總之有瑞士。上次話聽聞話嗰個瑞士嗰個工程師嚟維修過呢架纜車。但係真係，如果你話3蚊來回點做啊？仲係請1、2、3、4、4個人喺下邊，冇得輸真係。
跟环地区的这个关系。啊，可以拍一下。跟你嘅裝都唔湯啊！我話啱啱喺間和牛啊，唔係澳牛沙爹專門店，食碗沙爹牛豬頸肉米線，加杯凍檸茶，73蚊澳元啊，即係澳門紙啊 ，OK 嘅喎，好好食。Really particular for spacing so that we can do it this time on more of it now. Faces, no? Mid tone and higher, jet lower, jet bump down.